大家好，我呢店明時康嘅謝老闆嘅。呢次嘅話，我哋參加賽事嘅180周年嘅周年慶，依家係參觀緊會場，大家可以睇下超大嘅。尊敬的各位領導、各位來賓，樂慶未來2026蔡司光學年度盛典發布會。依家嘅話係蔡司嘅 AR 鏡，就話之前係樂奇咁嘛，樂奇話係要做個夾片嘛，呢個嘅話佢唔使夾片嘅，佢將嗰個光顯示個 AR 鏡啊，直接喺呢個中間嗰度，咁嘅話我哋直接將個鏡片裝上佢就得啦。但係呢個新嘅其實仲未出嚟㗎，佢哋話可能係27年出嚟啦，我哋期待一下，如果出嚟嘅話，咁我應該係一個顛覆性嘅技術嚟嘅。今日同大家去書城配眼鏡1.0呢一間書城嘅分店咧，擴充咗變到好偉大啊！先同大家講下1.0視光配眼鏡嘅活動，現片2.5折定製片啊，齊3折啊，仲送老花鏡同埋太陽鏡一副。謝老闆，係你好，你好啊，又見面啦！好想睇一啲特價嗰啲鏡片啊，同埋有啲0蚊嘅喎。我哋依家嘅話國際品牌嘅庫存鏡片係有2.5支嘅，特製鏡嘅話係有3支優惠戰勝嗰啲，有話係送嗰邊牆上面啲鏡框。哦，就係呢啲啦。係，我哋呢度全部都係明碼實價嘅，喺呢度嘅話都包含咗品牌材質，呢度嘅話就係寫住0蚊定遠嘅話就係唔使錢嘅嚇。呢度都係全部都係。如果要好啲嘅話，呢度我哋有啲鈦金屬嘅。鈦金屬版本。係，呢邊嗰啲鈦金屬嘅話就會有一定嘅韌性啊。就可以咁樣扭都得，係就會稍微實用性會強啲。呢啲嘅話寫住嘅89蚊就 OK 啦，太金屬。咁啊抵喎，89蚊搞掂。係比較抵玩啲。又有啲人要好少少嘅，嗰邊嗰啲我哋有啲日式嘅鏡架，可以睇下。呢邊就有啲日式嘅鏡架，呢度。睇下我哋呢啲日式嘅鏡架嘅話係深圳生產嘅，呢啲嘅話只需要299蚊，299。係冇錯啦。呢個話實際性都係比較強嘅，呢個款式嘅話其實都係比較香港人係比較中意嘅，然後佢比度睇特別有特別嘅，係冇錯啦。然後我呢度嘅話就有啲我哋叫做兩用鏡咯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兩用鏡就話套鏡，都係叫套鏡，就話佢係切石喺度嘅。我哋正常係咁啊，係咪咯？係。其實呢佢係可以切石，係可以攞開嘅。有啲人就需要釣魚啊、揸車啊、出去玩嗰陣呢，就加翻上去就 OK 啦。咁啊搞掂啦。係冇錯啦，嗱呢度都係嘅。大家對啲咁嘅套鏡有興趣嘅，就可以過嚟了解試打嘅。然後嗰邊仲有啲特別嘅鏡架嘅，呢度。咁得意嘅色。係呢啲睇下呢啲比較玩性比較強嘅。好靚啊！呢個好特別。係嘅。特別玩性比較強。嗱，仲有啲綠色少少嘅，呢度嗱，呢啲眼鏡，呢啲比較特別嘅，仲有啲顏色比較特別嘅都有，所以大家呢度因為呢度嘅款式，我哋呢度係超大嘅，款式超大。好襯你件衫啊！今日紅色，鴻運當頭。所以呢個嘅話係呢度嘅話，我哋係書城分店個款式場地係特別大嘅，款式特別多嘅，大家有時間過嚟呢度慢慢試就 OK 嘅啦。總有一副係啱你嘅嚇。係好，我一嚟到書城呢一間店，今次大咗好多喎。係嘅，我哋係上一年9月份嘅時候已經擴充咗，比之前嘅門積翻咗倍，所以講大咗超大嘅。我呢度嘅話仲有啲特別嘅鏡架嘅，嗱呢啲木架，木架嘅話我哋個腳臂已經改進咗，改咗鈦金屬噶啦，就係有啲嘅韌性喺度啊。因為如果你係木臂嘅話，佢如果唔小心壓住啊就斷咗。仲有木臂嘅話，你夏天嘅時候啊，一流汗啊，呢度嘅話就會有汗漬入去，所以講改進鈦架嘅話，第一輕咗，戴起身適度更加好咗，嗱實用性都更加強咗。嗱呢啲木嘅鏡架嘅話，我哋賣得都唔係好貴嘅，呢啲都係賣299蚊啫。咁好抵喎！玩性比較強嘅係啊，如果你戴副好雅嘅戰勝鏡架199，有啲近視鏡100-200蚊就 OK 啲啦。如果要1.74嘅都係700零蚊，所以講呢個性價比都比較高嘅。呢度有啲套鏡，仲有特別啲雙亮款，一都話 OK 嘅。雙亮嘅話，呢啲就係
我哋國內嘅話就叫飛行員款嘅嚇。哦，飛行幾師傅啊？所以呢啲款式都係比較多嘅，呢啲係木架嘅。木 OK，架都好多款式啊，可以係冇錯啦。仲有我哋啲品牌鏡架都可以介紹下。呢度嘅話都係有香港人特別中意嘅雷賓、雷朋呢啲鏡架嘅話，呢啲款式都係比較 OK 嘅。嗱，仲有啲雙亮嘅，呢啲都係我哋叫雙亮啦，呢啲都有嘅。呢啲價錢嘅話都係大幾百蚊、千零蚊。呢啲女性少少嘅，呢啲板材架嚟嘅，呢個會比較，呢啲就800零蚊，仲有兩個價錢嘅，800幾蚊同1100幾蚊，係有不同嘅款式、不同嘅材質，價錢都唔同㗎。大家有興趣嘅過嚟試戴就 OK 啦。呢度嘅話，我哋有啲 Nike 鏡架，呢啲嘅話都係比較運動嘅。呢啲價錢嘅話就呢個鼻嘅話，你睇下佢係直嘅。比較環保式設計嘅，呢個價錢我就會貴啲，呢個係698蚊嘅嚇，698蚊。如果有啲人中意運動啊、騎單車啊、爬山啊、打籃球啊，可以用呢啲鏡架，比較運動少少嘅。呢個係一個日式少少嘅，呢個湯方。一個如果啲女性啊戴口紅嘅話，可能就會知道呢個品牌。呢個價錢嘅話都係比較貴翻少少，呢個2298下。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試戴。阿師傅呢個。呢個係一個德國製造嘅一個生物鋼，呢個係比較貴嘅，但係佢嘅材質呢係生物鋼，佢係特別輕㗎嚇。如果有啲人對金屬敏感嘅，戴呢個就 OK。呢個價錢會比較貴，呢個係3500幾蚊嘅，3588。呢度嘅話就有一個斯諾嘅話係號稱當時候美國阿波羅登月嘅時候咧，就係戴呢個鏡架3.8克，號稱最輕嘅。呢個嘅話價錢會比較貴啲，而都係2588蚊，2000幾蚊。係，哇！呢度我哋都係寫隻價錢嘅，2576蚊。大家對呢啲咁個品質有要求嘅，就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㗎。仲有啲寶芝，我呢度嘅品牌都係比較多啦，比較豐富，所以好多唔同品牌。係冇錯啦。過嚟呢度慢慢試就 OK 啦。我哋呢度嘅話都有 Locky 嘅智能眼鏡 ，Locky 嘅話有個暴龍同埋 Locky 嘅聯名款。呢個嘅話就2199，呢個係做太陽鏡嚟嘅，就可以翻譯啊嗰啲嘢嘅。但係呢，佢又少咗個 Locky 呢個咩啊 AI 嘅智能顯示，就話顯示喺電腦嗰度啊，你就需要用 Locky 嘅呢台機。Locky 因為佢有個顯示屏喺呢度嘅，就係投影嘅。佢話睇地圖啊嗰啲方面嘅時候就用咗 Locky 嘅呢個會貴翻1000蚊，呢個3299，嗰個係2199暴龍路嘅，就少個 AI 顯示喺度。地圖啊，同埋嗰啲字幕啊，就顯示唔到。大家對 Locky 有興趣嘅，都可以到店嗰度試戴。我呢度驗光流程嘅話，首先佢哋啲職員全部係接受過專業嘅培訓嘅，有證師，仲有接受醫師路啊、Hoya 啊、蔡司專業嘅培訓嘅。呢度嘅話，我哋有日本嘅尼德克嘅驗眼機嚟嘅，驗完眼之後呢，會即刻同佢驗，即係同佢驗呢，我哋會進入邊嗰度個暗房嗰度啊。我哋有驗光室嘅。驗光室進行詳細嘅驗光嘅，驗光之後呢，我哋會俾個試戴架出嚟試戴嘅，就戴下有冇暈啊、熄唔到啊、唔夠清啊各個問題。驗光師會根據你反映嘅問題進行度數嘅調整嘅。有問題嘅話，一定要及時同驗光師反映就 OK 啦。驗光之後，如果你要配漸進鏡啊，或者配 Hoya 鏡，我哋 Hoya 嘅話有台 Hoya 嘅 AI 測量鏡嘅。Hoya 嘅話就話你配漸進鏡啊，或者啲特製鏡片啲，就可以將我哋鏡框啊，適用於半框啊、無框、全框，全部都可以測到出嚟嘅。就執行個性化訂製嘅參數嘅嚇，個性化訂製嘅參數。如果你需要配 Hoya 嘅漸進鏡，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台機器。如果你配蔡司嘅鏡片呢，我哋隔離呢度有蔡司嘅機器嘅。呢度嘅話有蔡司嘅4合1，蔡司嘅話如果你配智慧嗰度啊，就可以用到呢台機執行日夜參差嘅參數嘅測量嘅。如果你配漸進鏡嘅話，我哋都有蔡司嘅3D 定片系統，最新嘅一台 Visual V10，佢有蔡司9個攝像頭嘅。就一次性採集，就鏡框、大氣面部所有參數一次性採集落去進行個性化訂製，咁大氣聲嘅消息度啊，先會更加高嘅。所以大家有興趣嘅就過到去嚟門店嗰度試戴就 OK 啦。老闆啊，咁我想咧去了解下而家最新嘅優惠係點樣啊？我哋而家嘅話啲大牌鏡片啊，庫存鏡片係有2.5折嘅，特製鏡嘅話係有3折漸進嗰啲。而家例如我哋而家嘅話有日本嘅 Hoya 鏡片，仲有法國嘅伊士路鏡片，仲有德國嘅蔡司鏡片嘅。蔡司嘅話，依家啱啱嘅新 coating 啊，嗰個鎏金膜都係有嘅。大家對鎏金膜有興趣嘅都可以嚟試睇下。有最新嘅一台呢，仲有個羅敦斯德
大家如果配過呢啲咁高端嘅產品就了解啦。呢個勞倫斯德嘅話比蔡司仲高級少少嘅，但係價錢呢同折扣呢都會貴翻少少。大家有興趣嘅就係過嚟門店了解咗啦。因為佢係當時又出咗個咩嘢叫大視界嘅技術啊，大視界就係話咩咧？人工智能系統，佢嘅話就可以話配一副眼鏡呢，就係鏡片適應我哋，唔係我哋適應鏡片，就出啲咁好嘅概念。但係我呢啲仲爭少少嘅，因為鏡片嘅話畢竟係有個銅芯喺度，都係要對啱個銅芯。但係話佢個鏡片嘅舒適度係比較高嘅，只能咁講。但係價錢都係比較貴嘅，大家有興趣嘅去到店了解下。最平一副嘅 Hoya 嘅近視鏡，我係打緊2.5折嘅，就590蚊，590打緊2.5折。然之後呢都係100幾蚊就 O K 啦。好平啊！1.74嘅話就2990，我哋打緊2.5折，折頭700零蚊就 O K 啦。又有啲漸進鏡嘅話，我哋都係好平嘅。入門級嘅 S1至199，中級嘅 S3都係399，S5嘅話高級嘅都係599。等級越高，無區越細，同樣嘅價錢就越貴。如果大家對電腦中距離想好啲嘅，就要用嗰個高級版嘅X1系列。呢個話漸進鏡有打3折嘅，依個2890。打緊3折，都係只需要800零蚊就 O K 啦。大家要對呢個咁個品牌鏡片有興趣嘅，就可以到門店度了解諮詢下。O K。好抵玩喎呢個開。係啊，比較平靚正。正。喺我呢度配眼鏡嘅話，我哋攞眼鏡嘅時候呢，都會將售後服務單據俾大家嘅。呢度會白紙黑字寫明啊，攞鏡30日之內，如果戴得唔適應啊、唔夠清啊、暈啊、適應唔到啊，都可以免費覆核投訴、免費更換鏡片嘅。我哋喺深圳嘅話有12間分店，全國嘅話有30間分店。有問題到我哋任意間分店，報翻你手機 number， 帶埋我哋俾你嘅原包裝袋資料，翻嚟門店度都可以提供列合嘅售後服務嘅，就係絕對放心啊！使咗錢，我哋1.0肯定係要俾個合適嘅產品俾大家，呢個係絕對放心嘅嚇。點樣嚟輸成1.0視光？好簡單嘅咋，羅湖過關人搭1號線去到大劇院站 F 出口，喺呢個位置出咗，跟住我嚟一路向前行，去到呢一個位，我哋準備轉左，去到呢一度金山大廈搭扶手電梯上去，去到前面嘅呢大堂搭 lift 上13樓，呢度就係1.0視光。cut 收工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讚好呢一條影片啊，分享俾你哋嘅朋友仔啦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